會唔會走㗎？未出嚟嗰個，而家都唔係出，而家係喺學校。係啊。嗰啲梁經文邊個嚟啊？唔係啩？我冇咩喎？唔係啊，我唔係點話咧？我有一個簿仔，但係全啲泰國都係儲錢嘅，唔係都係俾我使。呢個叫俾錢啫，都係咁大啲藝，呢種啦。
換人。效率最高喎真係。效率最高。會唔會你踢球係咪踢嗰下提升咗一下咧？有效啦，開咗啲時間。唔係啊，嗰個扣咗啲效率。咩啊？打啲長打。失咗入去就臭衫。佢話呢個智仔有樣。佢話下場立波又正喎。係啊。